哦，諗唔到喎，滿人喎晚黑。不過咧，呢度咧晚黑咧就有個問題啦。俾嗰班飛車嗰班摩托車嗰班友咧就佔晒啦。唔係佔晒，係騷擾到啦。佢喺度跑車啊，砰砰聲啊！個問題就喺度啦。佢之前咧就話係另外部車嘅，係另外嗰個，即係另外嗰個休息室有呢個問題，即係休息站有啲問題。今次咧就變咗係呢個，今次就變咗係呢度啦。哦，滿晒喎，真係。唔好話喎，真係滿晒喎，好多 RV 喺度。日本好興啲車仔嘅，啲車仔都幾好，啲車仔四平八穩咁啊！有啲四平八穩咧，上面有張床，即係佢哋呢叫床車啊。OK， 刷完牙洗完面，最好今日早出去啦，唔好管咩啦。都 OK 嘅。除咗琴晚咧，就12點前咧有啲嗰啲暴走族嗰啲喺度玩電單車，有啲音咧，其他都 OK 嘅。